家翻到嚟星期一嘅配星期話啦，咁啊，今日就唔喺香港啊，咁所以咧就繼續，其實都係第一次嘅，即係近排第一次啦，就喺呢度錄播先啦，因為即係你知咧喺內地咧，我懷疑唔知點解覺得咧越嚟越難啊，即係越嚟越難去翻牆，所以咧更加冇可能直播，我覺得錄播都可能咧有啲難度嘅，其實都開始，因為而家唔知點解去 YouTube 咧比之前難咗啦。咁啊，睇一睇翻先。咁啊，今日就恒指終於叫做彈翻正常少少啦。咁啊，354點啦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係叫唔叫做有得翻身咧？都好睇究竟嗱，聽日係最尾一日啦。嗱，你見到咧，呢個咧係滬深300，即係人哋個樣咧係幾靚仔嘅。你見到，即係你話就算點樣屌中國嗰邊啲嘢咧係都係跌到乜乜乜咧，咁又唔係嘅。即係你只能夠可以話佢冇破到頂，但係你話佢差就絕對冇香港嗰邊咁差嘅。咁恒生指數咧，你如果咧你 zoom 近啲啲睇咧，即係你睇翻日線圖啦，我睇下開唔開到啊，真係。你見到咧，佢而家其實咧都係去緊咧一個頂位啦。你話如果叫做起碼咩情況叫做好咧？咁就叫做上翻去23,700點到啦。因為例如你去翻呢個月線圖咁樣啦，咁啊其實咧就照計呢條線咧上個月咧都話應該係最差噶啦，23646啦，咁啊應該已經係要彈上去，咁而家都未彈啦。咁當然如果最好嘅話咧就係上翻去24,100啦，咁但係呢個可能性我覺得真係非常之低啊，因為你起碼一刻嚟講應該都未有啲咩特別嘅藉口啊，或者好消息啦，你要升翻上大概1100點咧，我覺得近排嘅香港比較難啲啦。咁即係除非半夜有啲超級驚人嘅好消息出現啦，即係唔知發咩癲，全球減息啊，咁都有少少，其實都未必有得升，都係少少機會有得升啦。咁啊睇翻咧嗱，Discord 都開得有難度啊，咁就我睇一睇下，其實咧就應該睇一睇美股嘅，咁就或者好快睇一睇美股啦。AI 嘅平台我都唔知去唔去到，得啊。嗱，因為上次喺到禮拜五晚咧，美股就未開市，或者係叫做未收市啊，咁就冇特別講嗰一晚嘅美股啊。咁但係你見到大價股其實咧我頭先咧都見過下咧，就係港股咧都係生物科技嘅，即係嗱而家你未去到全面升咧，其實你好難去講嘅。咁但係通常咧又好矛盾啦，就係未全面升嘅時候你唔肯定啦，全面升嘅時候咧已經係升到唔知咩樣嘅。咁啊，你而家見到呢個 IBRX 咧都係一間生物科技股啦，咁我哋都可以望下嘅。咁啊，嗱睇下呢一個，但係而家睇下咧，純粹有冇啲科技類啊？嗱，我試下，即係今日可能試下斷一斷睇下得唔得先。今日 IBRX 如果你記得咧，我上個禮拜其實咧都有講過 ABSI，見到開始有啲錯啊 ，ABSI 同埋頭先一個係咩 IBRX，哇！上個禮拜都仲升，盤前仲升緊啊！即係有機會咧，嗰陣時講完之後咧，竟然係而家先係禮真啊！
ABSI 唔係係啦，咁啊仲有，依家要用另一個方法去記低。你見呢個係幾靚㗎，即係 ABSI。如果你用翻10年8年去睇咧，咁其實佢都唔算係一個高位嘅，但係等我抹抹低先。因為頭先咧就係 IBRX 啦，嗱都 OK 嘅喎，IBRX，即係我都要抹一抹先。咁呢個大致上，上個禮拜五唔算多啦，咁其餘嗰啲我就留翻俾會員自己睇一睇啦，即係 IBRX，即係我話其他簿仔。咁今日講下啲52週新高，睇下有冇啲值得留意嘅嘢啦。哇，嗱呢兩隻都係啲呢隻咧，都係啲生物科技股嚟嘅。咁呢個我頭先望過下都 OK 嘅，即係喺觀察名單嗰陣時出嚟嗰陣時係兩粒星嘅好似。嗱創業板啦，科創板啦，其實你都唔可以話抹殺 ETF 嘅，我覺得有時 ETF 你都唔可以睇少咯，即係我覺得有得升嘅咁咪繼續去睇咯係嘛？我唔怪知。嗱而家今日6821係兩粒星嘅，咁跟住都望一望就2576咯，咁2359繼續去啦。都係創科，即係你有得升咪照去咯，唔需要一定話要一定要玩個股嘅，即係你都係為咗賺錢嘅。咁你繼續其實都係睇翻2576啊、6821啊、2359咯。咁我哋都 check 一 check 咯，好快咁樣。例如我係睇翻6821。嗱，好靚啊6821，跟住仲有頭先2576咯。嗱，都係啲靚仔股嚟嘅，仲有啲2359。都 very nice 啊！即係如果你係嗰啲咩 momentum trading 啊嗰啲，我覺得呢一啲都可以咯。咁我都照碼一碼先。咁其實差唔多美股同港股咧，全部都係暫時你唔見到即係你見到3986算係。我覺得3986嗰陣時都話，即係如果你睇翻我會員區嗰度都講話，即係唔係依家啦，即係300幾嗰陣時都話博佢係中國版嘅 SanDisk 咁樣嘅。咁而家過咗氣我就冇特別講噶。我每次咧，俾人見我講一啲嘢咧，好似啲唔係好入流咁樣。其實咧，因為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已經係叫過咗氣嘅，即係唔應該再講。因為你好似 SanDisk 你話2000蚊升到6000蚊得唔得咧？都有機會嘅。咁但係你就緊張啲咯，係咪先？你無謂要買啲咁緊張咯。即係好似7709咧，即係雖然咧，我話即係佢136可能守得到啦。咁但係你話將呢一個同DRAM 比咧，我都係到呢一刻咧，我都係覺得 DRAM 係唔係穩陣少少，我覺得穩陣好多。因為你一來佢
就咁多隻一齊啦，咁甚至乎我都講過啦，佢就算冚包散都好咧，入邊嗰啲個股全部死晒都好咧，冇所謂嘅，因為佢會將佢全部轉晒佢啊嘛。咁但係你7709係唔得噶嘛，即係喺個認知中應該唔得啦。你個名明明係兩倍乜乜兩倍去 Tesla 嘅，你冇理由無啦啦兩倍比亞迪噶嘛變咗。咁所以呢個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咁暫時雖然短短地啦，但係其實都試一試先啦。可能我講10分鐘到嘅啫。其實有時我都之前都講15分鐘嘅。咁我覺得寧願快啲講下五隻搞掂。因為個市其實而家都係未算回復翻啊，咁所以我覺得特別係美股都上個禮拜咪都好似係懟咗落嚟啊。咁所以嗰邊亦都冇乜特別多啦，咁我都冇講晒全部簿仔啦，咁其餘嗰啲就自己去睇翻啦，係咪先？咁五隻要係得嘅話，其實就唔需要太多咯。咁講咗咁多先，咁就聽日再試下啦。咁我應該星期三就已經後日就已經正常翻嘅啦。所以就最多你頂埋聽日嘅啫。咁暫時咁多先，有興趣就加入翻 Patreon。咁同埋咧就係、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。咁聽晚同樣時間再同大家見面。拜拜。退出通訊平台。哦，呢個再睇睇啊，拜拜。